唔係啊嘛，個天都會跌錢落嚟嘅。攞翻你啲錢，潑出嘅水、擤出嘅鼻涕、屙出嘅屎，俾咗人嘅錢都收唔翻㗎。我唔理你點樣鬧我、侮辱我，但係我唔准你用錢侮辱我個仔。邊個侮辱你嘅仔啊？你哋乞衣啊，都唔係為咗錢嘅咩？你知唔知啊？今日係我哋丐幫老祖嘅祭神，做乜俾佢乞錢啊？我俾佢乞錢？啊！你真噏得係噏嘅，你真係口臭啊！你唔講你件衫，你件衫咪咁嘅爛鬼衫，我逼你着㗎啦！啊！你條棍我俾你㗎啦！啊！噏得係噏嘅你。啊！唔同你講啦，我仲有嘢做啊！攞翻啲錢啊！啊！你真斗膽咪咁攔住我，話你知我今日就係唔攞啊！想走？冇咁易啊！過下我哋嘅打狗大陣先啦！各位大哥，有嘢慢慢講，慢慢講啊嘛嚇！要幾多錢我都俾，我投降咯，我投降咯，幾多？我唔玩啦，我唔玩啦！你哋要幾多錢我都俾你哋嚇！唔玩啦！條友仔仲咁冇用，我哋宗師兄弟喐佢！咪住！如果要打嘅話，就唔好打塊面啦，我一陣試嚟啦！救命啊！係啊！邊個救我？我想黃金1兩、5兩、10兩、20兩、50兩，係睇你真係要上100兩啊！係啊！八哥，係你？大哥係你啊？同我散開！呢個人好可惡啊！佢明知今日係宗師嘅祭日，佢逼我仔乞錢啊！唔好講啦，呢件事我清楚嘅，唔怪得呢位公子。我哋丐幫係以乞食為生，就係靠嗰啲有錢人發善心，施捨啖飯俾我哋食啫嘛。照我哋嘅幫規，冇錯，幫規係規定我哋今日唔乞得食，不過幫規係我哋丐幫嘅幫規嚟啫嘛。我哋冇理由唔俾嗰啲有錢人今日發善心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佢唔係發善心噃。善心乃一動心念，佢俾錢係小三買包食，唔通就唔係發善心咩？一個大洋唔要，20個大洋啊嗱嗱聲拎走，咁係乜嘢啊？啊，咁咪就係貪心咯！明明係我哋自己貪心啊，又唔去責罰自己，仲要去攞打狗棍去打對我哋發善心嗰啲人喎。咁你話啦，天下間啊，邊度有咁嘅道理嘅？好，講得好，講得真係好啊！我決定要拜你為師，罪八師。蘇公子，你有事你就走先啦嚇。咁都好，咁都好。有時間咧，一定要嚟我屋企坐啊！嚇，多謝蘇公子嘅好意。蘇公子，告辭啦。睇你手，再唔交啲嘢出嚟，就唔好怪我哋對你唔客氣。又係你哋，冇錯，為咗追到你哋，我哋唔知嘥幾多心機啦。秋姐，唔使講咁多啊，攞嘢啊！我哋素不相識，如果有咩得罪嘅，即管講咯。如果係大方標咁得罪咗你哋嘅，咪講出嚟咯。係咯，係咯，係咯，你哋要幾多錢咪即管出聲咯，俾你哋啊！俾你哋噶嘛。真係無知啊！依家仲講乜嘢江湖義氣，乜嘢錢？你哋都唔睜開雙眼睇下，依家係乜嘢時候啊？大清氣數已盡，民主共和已經係大勢所趨啦。秋姐啊，大道理留翻大子講啦，快啲攞戒指啊！戒指？我唔明喎，咪詐懵啊你！我哋已經查清楚噶啦，戒指就喺你手上，嗰啲嘢對你一啲用都冇。姑娘仔都係交出嚟啦，共和國嘅歷史係唔會忘記你哋嘅。榮春啊，攞咗你啲嘢俾翻人啦。方小姐，你應該相信我哋唔止第一次交手噶啦，每一次我哋都係佔上風嘅。之所以唔置你於死地，係因為我哋睇得出你係個好人。
咪呢只啊？俾你哋咯。我嚟救你啊！馬佬，佢哋要幫手，快啲走！我嚟救你啊！明春，明春啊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。伯母，你都冇事啊嘛？哎呀，馬六啊，好彩你及時趕到啊，真係唔該晒啊！唔生氣，唔生氣。誒，我都冇事啊。邊個問你啫？馬拉汽車少見我哋終於不辱使命，攞翻啲情報啦，真係謝天謝地啊！係啊，睇嚟大清封建王朝嘅氣數已盡，只要武昌槍聲一響，民主共和就勢不可擋啊！係啊，弊啦，有巡捕啊！秋姐，情況緊急，帶住情報走先，我哋引去官兵啊！你哋走先，等我嚟。冇時間爭啦，淨係你識得接頭人嘅咋？你睇下，哇，跑馬喎嚇，冇理由啊嘛，要跑啊！哇，好嘢啊！哇，咁大隻咁英雄嘅喂，哇，飆晒煙喎！俾你啦，俾你啦，俾我啦，俾翻你，俾翻你！孫醫生，外邊有日本人係針住你哋。喂啊！你聽下，好似講日本話喎，咩話？想食我名嘅咩嚇？我想。你冇事嘛？冇事你點啊？冇走啊！冇走啊！冇走啊！冇走翻嚟啊！哎呀！你喺度擋住，我遠外車廂嗰度好多日本人啊！嚇？我？喂，你牛咗喺度做咩啊？再唔喐手，個個都要死噶！冇理佢㗎，我哋過關啲車廂。啊！哎呀伯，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，血啊！我
都話啦，練武功冇乜好大怯噶啦，我又闖禍啦。行開，行開！孫先生，你冇事啊嘛？出邊好多日本人，要避避先得。唔緊要，照顧受傷兄弟啦。好。你點啊？我冇事啊。出邊仲有冇日本人？我俾我打走晒啦。到底出咩事啫？日本人要殺一個好重要嘅人。殺咩人啊？對唔住，我暫時唔可以同你講。咁值得咁多人為佢死咩？因為救咗呢個人，就等於救咗千千萬萬嘅同胞。係啦，車頂有日本人，你哋照顧好孫先生。兄弟，跟我嚟。哦。
又做咩啊？寶哥佢好鹹濕啊，成日摸我呢度。你同寶哥計較咁多做咩啫？唔使嬲啦，就嚟到北京城噶啦。咁佢真係好下流啊嘛！我咁大個女啊，都未俾人摸過呢度㗎。弊在我哋都係男人啊，寶哥唔中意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俾佢摸啊！着去。停車！喂，你當得自己好架勢啊？信唔信揼扁你啊嗱？小姐，你唔好打佢啊！佢係我哋押嘅鏢嚟噶，點都唔打得噶。更何況鏢主係貝王爺，如果寶哥有咩三長兩短啊，哼！喂，你叫咩啫叫？算啦，本大小姐費事同隻狗計較。啊，唔記得添，寶哥要屙尿喎。喂，佢做咩唔食嘢嘅？佢唔攆骨頭，淨係食牛肉㗎啫。不過入邊啲牛肉佢冇食到喎。弊在嗰啲唔係牛展咧。乜話？佢唔食骨啫，唔係牛展佢都唔食。喂，你係咪狗嚟㗎？佢唔係狗，係畜生啊！有咩咁好笑啫？走啦！報呢趟標啊，真係無聊啊！直隸省蘄州城大方鏢局嘅方永春，在下路過呢度，想借條路行下啫。唔係你大方鏢局，我仲唔劫咧。喂，咁你就錯咯喎！我哋呢趟鏢啊，一啲筍嘢都冇噶。各位兄弟，佢當我哋係3歲細路仔喎，吓！你大方鏢局嘅方大小姐親自押鏢，仲話冇筍嘢？各位兄弟！上！哎呀！小姐，佢哋人咁多，我哋無謂為隻狗搏命啊！快啲走啦！呢啲咩二打六，我未驚過。打唔到啊！打，唔好打，仲打唔打？仲打？狗有冇搞錯啊？咁都算人標？各位兄弟，走啊！哼，做咩走晒啊？喂，死肥佬，咪走啊！咪走咁快啊！吓，大哥輸咗，快啲放箭射佢！打狗啊！標旗啊！你注意我，小心啲啊！小姐，小姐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寶哥冇事啦。小姐，寶哥救咗翻嚟啦。
小姐啊，寶哥搞成咁。